中有靈光，仙人託世神仙下凡，終於俾我等到你。咪喐！雖然我泄露天機，災劫難免，但我命中注定，就算我冇再大嘅危險，我都要同你喺個船上噶。聲！唔該，俾碗乸斬麵啊！鹼水麵冇過冷河，所以成碗湯有鹼水味。魚蛋亦都冇魚味，但係你為咗掩飾，專登加啲咖喱汁，將佢做成咖喱魚蛋。但係咁做太天真，因為你煮嘅時間唔夠，咖喱味根本只係喺表面而冇入到裏邊。掂到湯之後，仲要沖走埋，好好地一粒咖喱魚蛋，俾你整到冇魚味，亦都冇咖喱味，失敗。蘿蔔冇揀過啦，太多渣，失敗。啲豬皮又煮得太腍，冇咬口啊，失敗。啲豬紅中爆泡，一夾就散，失敗中嘅失敗。最慘係啲大腸，裏邊都未通乾淨，仲有嚿屎，你有冇搞錯啊？喂，屎啊喂！喂，屎啊喂！喂，屎啊喂！攞去問咗佢啊！唔好咁幽默好喎，我視為唱你有屎嘅喎。唱乜鬼嘢啊？話明嗱仔面有兩嚿屎，有幾咁奇啊？23蚊啊！你俾我啊？去！講咗咁耐嘢，俾翻30蚊嚟睇醫生啦！俾下面啦，話晒都食神啦！食神？食神！你額有朝天骨，眼中有靈光，仙人託世神仙下凡，終於俾我等到你啦！我神仙喺呢區都起晒朵噶啦，使乜你講啊，死婆！喂，搵食啫，唔使咁 hurt 我係嘛？死婆！死佬！死婆！全港至尊名廚大賽現在開始。今晚嘅評判，Saxon。食神首先要品評嘅就係大龍鳳酒樓嘅總廚大龍師傅嘅皇帝炒飯。好，居然將啲米釀喺基圍蝦裏邊嚟蒸熟。再用原隻吉品鮑魚揸汁，加上極品官燕嚟炒。表面上睇起上嚟平平無奇嘅炒飯，其實金雕玉砌，高深莫測，不愧有炒王嘅稱號。可惜水分太多，飯粒太軟影響口感，因為你連炒飯最基本嘅常識都忽略咗，要用隔夜飯炒啊，炒王0分啊！跟住試食嘅就係錦江飯店大廚劉三師傅嘅錦繡多味魚。哇！居然用蘇眉頭、星斑貝、三刀腩、臘魚身、鶯歌尾嚟重新砌成一條魚，仲要一邊蒸一邊炸，每種魚2種食法，總共10種唔同味道。條魚真係受咗輻射咁喎，睇見就想嘔啦！你仲話叫我食？0分，翻屋企自己檢討下。你咪就多嚿魚咯，你唔係多嚿魚，你係多咗幾嚿魚啊！你多咗幾嚿魚啊！即刻要試食嘅就係御膳坊陳東師傅嘅素菜金柳佛椰。咦，呢味齋菜材料變化豐富，刀工細膩，造型突出，連最難雕嘅豆腐都俾你雕到10分精細喎。雕幾耐啊？雕咗成日㗎啦。咁咪得個雕字，臭晒啦！你聞到嘛？聞到。不過主要呢個菜式呢，係顯示我快刀手嘅刀工啫。唔該，伸出你嘅左手，突出你嘅中指，
快刀手就切選手，好嘢！而家只係剩得5樣酒加大廚楊振天嗰味乾坤燒我啫，睇嚟今次要攞冠軍佢好穩陣啊！凍晒啦，0分，收工。咪住！佢係乾坤燒喎，當然內有乾坤啊！其實我哋食裏邊啲禾花醬咋，啲禾花醬吸咗燒鵝嘅香味，而且保溫，喺呢個時間食啱啱好啊！每一個細節我都計算埋嘅。食神，我哋無話可說啩！精彩啊！今屆嘅至尊名廚終於誕生啦！睇住，都係0分。吓？喂，唔係啊嘛？點解啊？因為太醜樣。冇可能嘅，我哋禾花醬係8中選1，無論身材、樣貌都1等1喎。我並唔係指啲雀，係指閣下。我醜樣？喂，佢請關送咩事啊？關事。市民見到閣下個樣，仲邊有胃口食，所以我都唔敢望你。醜樣冇罪㗎。有罪。作為一個廚師，應該考慮到食客最細微嘅心理。等於3級片嘅女星都要去隆胸嚟取悅觀眾。你有啲潛質嘅，不過整咗容先講。喂，哥哥，擘開你隻手啊！估唔到食神對菜式嘅要求係咁嚴格嘅，究竟點先可以煮到一個無懈可擊嘅餸出嚟咧？其實煮食之道最緊要係1個字。呢味彩虹鮮花拔絲係我送俾大家嘅甜品。吓，係個心字？冇錯，只有用心先可以做到最好嘅菜。佢高傲，但係宅心仁厚；佢低調，但係受萬人敬仰。佢可以將神賜俾人嘅火運用得出神入化，佢可以煮出堪稱火之藝術嘅超級菜式。佢究竟係神仙嘅化身呢，定係地獄嚟嘅使者呢？冇人知，但係可以肯定，每一個人都俾佢一個稱號。食神，你就咁神仙嘅化身咪得咯？你講乜嘢地獄嘅使者啊？地獄關我咩事啊？我諗住加少少神秘感俾你啫嘛。你諗住？咁幾時輪到我諗啊？喂，神秘感啊！神你老母，黑晒畫面一眼 spot 咧打落嚟，打到你條粉腸成隻鬼咁嘅，你啲仲嫌唔夠神秘感？我而家唔係拍恐怖片啊，大佬。導演叫㗎。嗰個導演你同我揾人買起佢。跟住你再同我揾人買起你，有啲咁嘅廢柴導演啊，要有你啲咁嘅廢柴司儀，大家配合埋一齊先嚟煽到我啫嘛！你而家咪玩我啊！對唔住啊，我保證下。廢柴，你條廢柴，你記住啊！你係一碌廢柴，你唔好行翻，你碌翻去好啊你！各位師傅，辛苦晒！我咁講啊，跟住學，應該㗎，多幾嚿魚啊你，演好耐㗎，多幾嚿先，有冇幫手開聲啊？喂，一定，我多謝你封大利是啊，真。你知啊，收我大利是咩？你知收咗我錢㗎係嘛？咁你唔好成場鬼晒咁嘈啦。我好投入，好大聲嚟講㗎啦。唔係大聲就好氣㗎，楊師傅。
你尤其是最嬲尾嗰句好好味啊嗰句啊，你嗌到幾硬幾假，盲嘅都知道你做緊戲啦。你有冇職業道德㗎你啊？當時要你整嘅水晶膠加雙氧水，咁梗係水晶膠雙氧水啦，唔係我撩到個字出嚟。你一早知㗎嘛呢啲嘢？好難頂啊！咁梗係難頂啦，而家就係要你難頂啫嘛。你仲喺度駁嘴，你以為真係有料啊？有料你企喺度插我，唔係我企喺度插你啦！你啲咁嘅死蠢，你俾着我2年前唔好老皮，我一腳扔你落下邊花園道啊！再掛喺皇后像廣場嗰度嚟鞭屍啊！你啲咁嘅，即刻同我含住啲煙頭企喺角落頭啊！嗌好好味啊！嗌到我滿意為止啊！喂，好啊好啊好，唔該，多謝。喂，800蚊啦！你隻大快樂升咗幾個價位喎？你唔通知我㗎？咩？我唔知喎，我自己都唔知，我發誓我自己都唔知。我傾翻生意先，我一嚿嘢諗住借助你嘅大名，睇下大家有冇得合作下。即食碗麵。而家市面上流行嘅即食麵咧係有53種，1年嘅營業額係有13億，即食碗麵佔其中嘅33%，競爭都好大。包裝唔錯啊！個細就負責搞嘅，好崇拜你㗎 ，Richard 叫史提芬哥啦。史提芬哥。咦 Richard 好 Richard 喎，受過高等教育頂啦。係啊，美國哈佛大學。美國哈佛大學。仲有呢個劍橋大學。劍橋大學。雙碩士學位。喂，等我講下你產品嘅設計啊！你做咩啊？你行過嚟做咩嘢啊？你喺嗰邊講你咪講咯，呢度係你行埋嚟嘅咩？你邊度鄉下啊？潮州。唉，你真係仲話碩士學位，食屎學位啊啩？你行過去做咩啫？人哋叫你吔屎啊！聽唔聽到啊你啊？喂，算啦，唔好嚇親啲細侄啦。咁係啊嘛，呢個細侄我唔教，邊個教佢啫？定啲嚟啊你，唔好手震啊！啊，乖啦 ，uncle 笑翻。啊！喂，你呢碗嘢咧，我睇啲魚蛋曳啲喎，鬆泡泡冇彈力㗎。我嚟食啫，要咁彈做咩啊？打乒乓波啊？邊個話唔可以打乒乓波啫？哎，原來都幾彈喎！飲杯先啦，衰鬼！衰鬼！喂，呢劑嘢你幾時興趣？幾時揾我？赴湯蹈火，上刀山落油鑊。好兄弟，真係好兄弟啊！睇住我大佬，靠你啊大佬，合緊交杯。喂，有咩牛肉好抵嘅，有需要咪打呢個電話咯。包完唔見你益下我。早大家一陣啊！我叫做唐牛，我係中國廚藝學院105屆畢業生。我煮嘢好食㗎。啱啦，煮嘢好食咪終須乞食咯。喂，你請埋晒啲傻仔唔掂㗎喎。乜我唔識喎，大佬，唔係呢啲人嚟咩？阿肥牛，你邊個部門嘅？我唔關事嘅，我行過嘅啫。嚇！其實我好仰慕食神你，所以想睇下食神你有冇可能俾個機會我，或者俾我跟住你執頭執尾啊！撲你個街！實叫做咩啫？鎖佢啦！我有話鎖佢咩？你好想跟我咩？係啊，你叫我做乜都得㗎。即係喺電梯口屙篤屎嚟睇下先講。呢個肥仔幾掂啊聽日9點鐘上41樓揾 Amy 啊！喂，係啊，咩？我中意啊！中意點就點，嗱呢啲就拋話啦。多謝，多謝晒！哎呀！做乜事啊？做乜事啊？老細今晚留喺度食飯，我攞咗啲紅酒上去，而家發晒脾氣啊！講錯咗邊支上去啫？佢要82咯。喂，呢支咪82咯？
我攞到啲白衫啊嘛，仲嗱嗱聲攞上去。係咯，你攞嚟。周生，你知82年啦，呢肚唔肚餓啊？坐低食嘢啊！點解會咁嘅？我其實係個好人嚟嘅，我都有同情心嘅。你哋估我唔到㗎啦，快啲食嘢。點解又會咁嘅？兜口兜面同你講咗㗎啦，你估我唔到㗎嘛？快啲食嘢啊！一次咪夠啦，仲想整多次？哇！俾你估到我想嚟多次，我仲有面嘅，咁仲得了嘅？係喎，我真係戇居啊！我真係估你唔到啊！我當面講兩雲㗎啦，俾你班蛋散估到，我就唔係食神啦！食神好嘢！使乜講啊？掂啊！食神好嘢！張台有咁窄得咁窄，張凳有咁逼得咁逼，米凳呢又坐得咁舒服，食完嗱一聲好走，飲桶有咁粗得咁粗，冰有咁大嚿放咁大嚿杯汽水，咪著一聲飲完買個第二杯咯。你咪新嚟嗰啲嘢要我教，你冇一味得個鴨做啦，仆街！周生可以剪彩咯喎！好嚟，準備好未？準備好未？預備啊 ！Congratulations！Thank you！ 有冇食啲嘢？喂，你間分店又開正喺個大快樂對面，認真唔話得啦。跟唔跟啊？衰鬼！周生，多謝，喂，唔好生，揾多啲。陣間一嚟咧就有 fans 同你獻花，跟住你上台咧，邊個識得請啲 fans 翻嚟獻花咁有計啊？唔係請㗎，真係你 fans 啊！啊？女學生斯斯文文等你好耐㗎啦。啊？乜咁啱嘅？耶？乜咁啱嘅？乜咁啱嘅？乜咁啱嘅？乜咁？乜咁啱？愛戀沒經驗，今天初發現，遙遙共他見一面，那份快樂太新鮮。我一夜失眠，影子心裏現。嗨，問為何共他見一面？乜咁啱嘅？美麗印象似初戀。拜拜。默默望着線，默默望着那目光似電。周生，獻花。係啊，我知啊。嚟得未啊？嚟咗等你啫嘛。哦。分分鐘都盼望跟他見面，默默地轉去，從來沒怨。分分鐘都渴望與他相見。魚有飛碟喎！各位，我哋今日慶祝唐朝第50間分店開張典禮，即刻就開始啦！時辰亦都擇啱晒，可以請阿灶君入廚房啊！但係我哋趁住仲有些少時間咧，想同大家介紹一下唐朝新推出嘅刻骨銘心初戀金銀情侶套餐。孔子同耶穌都講過初戀無限美，所以我哋揀咗呢個題材，加上高貴嘅用料，每個套餐只係賣99.99，一嚿水都唔使陰功。隨餐仲要附送印花1個，集齊印花5個，再加99.99就可以換到呢個刻骨銘心嘅骨頭鏈嘴。呢個鏈嘴因為經我食神開光，所以對於青年男女談戀愛有妙不可言嘅功效嘅。加埋印度神油仲如虎添翼添啊！不如請阿食神為大家示範下點整個套餐啦！見下醜就少不免㗎啦，但係整得唔好，大家唔好噓好啊！哎，整得唔好，你又唔係食神啊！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！首先我哋要重金禮聘一批熱戀中嘅豬，溝佢哋唔係要將佢放血，再用佢哋嘅血，即係豬紅咯。誒，係濃情化不開嘅豬紅。
做咩？見到啲同類嘅血，有多少難過啊？然之後我再將佢哋嘅皮炸成金黃色，即係豬皮咯，係情比金堅嘅炸豬皮。咁即係豬皮咯。再將一生只戀愛一次嘅巴黎狗棍與喜肉打成魚蛋，再放喺印度嘅感情咖喱上邊。咖喱魚蛋、豬紅豬皮魚蛋，有冇蘿蔔添啊？嘿，呢啲係多事啊！呢度唔使你，出去幫手招呼人啦。係，其實梗係唔少得代表天長地久嘅韓國野生蘿蔔，同埋一條蕩氣迴腸嘅豬大腸，再鋪喺煙韌纏綿嘅生面上邊，就一家團聚成一碗街邊嘅乸斬麵。呢碗嘢賣99個9毫9，過唔過分啊？不過一碗乸斬麵能夠整得好食都唔容易喎，因為越簡單嘢越難整啊嘛。所以個意義咪知唔係就係咁咯。好，就等我試下你碗乸斬麵嚟。咖喱魚蛋冇魚味，咖喱又唔入味，失敗。豬皮煮得太腍冇咬口，失敗。豬紅鬆泡泡一夾就散，失敗。蘿蔔揀都冇揀過，一口都係渣，失敗中嘅失敗。豬脷鋪係個大腸，完全冇通乾淨，仲有嚿屎，你有冇搞錯啊？棟篤笑咩？梗係叫你做叻啦，翻入去後台補妝先啦。你咁樣做生意，你有冇良心啊？實 Q，實 Q。呢嚿骨頭啊，我每晚有份垃圾桶度執㗎，你覺得賣成嚿水？你咁樣呃啲顧客，我就睇唔過眼啊！我唔會再幫你做啲咁嘅嘢㗎。你咩食神啊？除咗呃人，仲識唔識煮嘢啊？仲識唔識揸鑊啊？仲識唔識揸刀啊？頂住我走先。人哋問緊你嘢，你答咗人先走得㗎。咩啊？好嘢！你根本就冇資格叫食神。我唔會喺度同你撐，你慳啲啊！你連喺街邊賣乸斬麵都冇資格啊！對唔住，你已經唔係本集團嘅人。你再喺度反一風嘅時候，我叫警察。你冇資格企喺我面前講嘢，我先係食神。你連同我玩鞋都未夠班啊，契弟！你想玩我？我唔怕魚啊！嚟！我買起你全家都仲得啊！你恐嚇我冇用㗎！有人喺度搗亂，唔准興！夠膽拉把菜刀，證明俾大家睇，你仲識煮一份？我唔識。身為一個廚師，你連揸刀嘅基本腕力都冇。等我狂牛嚟話你聽，點樣整一碗靚嘅乸斬麵？斬麵都要心思，一字記之若心，我先係真正嘅食神。估你唔到啊！估你唔到啊！真係估你唔到啊！我係中國廚藝學院105屆畢業生，我煮嘢好食㗎，煮嘢好食㗎。煮嘢好食咪中衰黑食，好食咪中衰黑食咯。好嘢！我先係真正嘅食神。阿周生，有50幾個客人喺你餐廳食咗牛扒餐，感到不適，我哋懷疑你用咗英國走私牛肉，而家請你即刻跟我哋翻去接受調查。喂，有批牛肉好抵㗎，有需要打呢個電話。好抵㗎，有需要打呢個電話。
咁窄得咁窄，啲飲管又咁粗得咁粗，啲冰又咁大粒得咁大粒，啲薯條又咁熱氣得咁熱氣，等啲僆仔食完之後又咁口渴得咁口渴，呢啲嘢你應該知，唔使我講噶啦。咁樣對啲小朋友嘅健康好似唔係幾好喎。以前史蒂芬周除咗插你哋之外，有冇開拖打你哋噶？嬲得我啊！唔好逼我啊嘛！我好人嚟噶嘛！睇住啊！蘿蔔冇揀過啦，太多渣失敗。啲豬皮又煮得太腍，冇咬口啊失敗。啲豬紅中爆泡，一夾就散失敗中就失敗。最慘係啲大腸，裏邊都未通乾淨，仲有嚿屎，你有冇搞錯啊？係啊，話明嗱仔面有兩嚿屎，有幾咁奇啊？23蚊啊！你俾我啊？去，講咗咁耐嘢，俾翻30蚊嚟睇醫生啦。俾下面啦，話晒都食神啦。食神？食神。唔係講笑啊，真係。喂，幫手啦，做兄弟，大家一個幾毫都好啊。唉，喂，封翻封好唔好啊？唉，真係。喂，拍硬檔啊！唔好阻住做生意啊嘛！得啦，點啊你？冇事。咦，已經見晒紅添喎，真係。哇！呢鑊真係要睇醫生，我俾翻多少？玩嘢係嘛？冇嘢，唔好意思，大佬啊！你玩嘢，我同你玩啊！大家好兄弟好唔好啊？好兄弟喂，我食神啦，咪俾下面啦，大家喂。對唔住，唔好意思啊，咪真係。夠膽喺度揾死！3個上落嚟，講你好冇？咩料啊？喂，俾我沖翻除先啦！唔該啊！走，一齊啊！搬出嚟！肚餓啊？麻麻地啊！食唔食嘢啊？是但啊！飯好。
龍馬飲大咗，兜頭劈我一刀，俾我揦住兩把嘢由西貢街斬到佢落公洞四方街，有邊個唔識我雙刀火雞啊？阿姐12歲出嚟廟街碌，乜嘢風浪未見過啊？你睇隻咁嘅二打六嚟踩我場，你嚇鬼啊！伙計，你講咩啊？我要踩你個場咧，肯定唔止咁少人。我嚟啊話聲俾你聽，以後瀨尿蝦就跟我。你話跟啊跟啊，你估你天王老咗啊？牛丸單你都未同你計啊！咁講法，食屎都得啦。總之牛丸咧就各有各做，瀨尿蝦我包你做。咁唔使講規矩啦。我依家就係同你講規矩，總之4466傾掂佢。就同你4466，你哋4我哋6。唔係啊嘛？我撞聾啊！不如91，我9你1。係啊！係啊！冇啊！起底啦！打你嘅左喐，俾啊！唔好玩嘢啊！我俾晒瀨尿蝦你又點啫？你識整咩？我哋唔識，你哋識咩？我哋堅記嘅椒鹽瀨尿蝦不嬲都賣到出晒位嘅，仲有啊，辣椒同華鹽比例啱啱好，鑊油晚晚都換嘅，奉旨冇油益味啊，火路啊十足，連啲蝦殼都炸到卜卜脆噶。咁搞法就冇咗瀨尿蝦嘅鮮味啦。邊個喺辣椒做啊？總之我哋白菜瀨蝦鮮味十足。白灼，去整翻呢啲一劈屎嘅牛丸啦！你啲牛丸做唔掂，唔想辣埋我啲瀨尿蝦啫啩？牛丸你唔做，我哋做埋。俾張好牌你都唔識上，爭咩啊？兩樣溝埋變做瀨尿牛丸啦，笨！邊個又答啫？阿大喺度講緊嘢，邊個夠膽插嘴？唔好俾我啲靚，係你啲靚我唔得。我啲靚咁有家教，肯定唔係佢哋講。係咩？逐個講，爭咩啊？溝埋你做瀨尿牛丸一笨。有講個笨字咩？肯定有啊！我出名順風耳啊！你講先。爭咩啊？溝埋就做流嚟流去啦笨。唔係，嚟。爭咩啊？溝埋一齊做牛丸瀨尿啊笨。嚟。佢使唔使摁下先講？隨你。溝咩啊？唉 ，sorry， 講過啦，繼續啦。爭咩啊？溝佢嚟做瀨尿牛丸啦笨。嚟。5千啊！這材料5蚊兩就係晒咯。哦。你講咩春啊？面諗咩咯？面諗啊！你翻去食屎啦！爭咩瀨尿？爭咩啊？溝埋嚟做啦瀨牛丸。爭咩牛丸咯？爭咩啊？溝埋嚟做瀨尿牛丸咯。爭咩啊？溝埋一齊做瀨尿蝦啦笨。講啊！爭咩啊？溝埋一齊嚟做瀨尿牛丸啦笨。嚟。爭咩啊笨？嚟。爭咩啊？溝埋一齊嚟做。睇住。你再講多次，你啊，爭啦笨，再清楚啲講多次。啦笨，仲弊你？喂，我咁求其都認得出，你把聲咁入，化灰都認得啊！伙計，你嘅人啊，點睇啊？家生，你兜爛攤成晚窒頭窒勢，冇大冇細，雙方手指尾手指公啊！手指甲啦！喺我環頭，邊個夠膽喐佢？咁你真係算唔掂啊？佢係我嘅人，我唔攬佢，我仲使出嚟行嘅。咁即係唔使講規矩啦，行去！仆街！雞姐，我諗過噶啦，總之以後瀨尿啊、牛丸乜 Q 都俾晒你做，咁得啦啩？唔該晒你啊！做兄弟唔使講嘢。好似你咁夠嘢嘅人真係難揾。情與義，值千金。刀山去地獄去又
瀨尿牛丸？冇錯。點解會咁彈嘅？因為粒牛丸中間係空，原理就好似而家鞋底有氣嘅 Air 波鞋一樣。喂，我想整啖得唔得？快啲啊！好爽啊！爽啊！爽啊！全靠佢啫。阿火雞姐嘅腕力驚人，只有佢先可以打出咁靚嘅牛丸。因為平均每底牛肉需要26,800幾隻，不停係咁中係咁中嘅。但係瀨尿牛丸點瀨尿法啊？成粒拍落去睇下點。試過咁清新脫俗嘅感覺，牛肉嘅鮮，瀨尿蝦嘅甜，溝埋一齊嘅味道，居然比老鼠斑有過之而無不及，甚至比我嘅初戀更加詩情畫意。所謂舉頭望明月，低頭思故鄉，好事，好事。喂，大佬，冇嘢啊你？嚇！呢粒嘢點啊？名我都改埋啊，爆漿瀨尿牛丸。呢劑我睇發達都知。講啊，你當我揩㗎？咁易發達，我夠會講啊！我信佢，應該點做？梗係開間鋪頭做旺佢，揾咗第一陣錢先啦。哇！咁我咪可以換個部機？我計講出嚟都俾人笑啦，梗係買層樓收租啊嘛，咁先至係最高張。梗係啦，不過如果俾我咧，開分店，一間變兩間，兩間變四間，四間變8間，8間之後上市，上市咪再集資啦，跟住炒股票啦，搞埋地產一笨，跟住再分拆上市，到時淨係收股息我都唔知點計。嚇！你笑啊？你明啊？明就唔係好明啊，不過聽落就好有計啊！阿婆，整碗瀨尿牛丸試下啦喂！食咗唔會瀨尿㗎，好過癮㗎！免費唔使咁水，整佢攞走。嗱，咁咪做成第一單生意咯，距離上市集資近咗一大步噶啦。
快啲攞份報告俾我啊！哦。佢食嘢啦！喺呢度啦！你食啊！你隨便入嚟食啦！使錢啊！你真係啊！做嘢！今期嘅城市話題就係連群醫都束手無策嘅厭食症，竟然俾一粒叫做瀨尿牛丸醫翻好，而喺短短嘅時間仲賣到街知巷聞添。而原來發明呢一粒瀨尿牛丸嘅就係飲食界嘅傳奇人物，前唐朝飲食集團主席，曾經有食神之後嘅史提芬周。係啦，史提芬周，點解你呢啲嘅瀨尿牛丸會咁受歡迎啦？我諗問我係唔公平嘅，最好問一問啲顧客為咩事要嚟幫襯我啦。阿細路，為咩事你要嚟食瀨尿牛丸啊？啊！自從我食咗啲瀨尿牛丸之後咧，啲腦筋好咗好多啊，次次考試都得100分添啊！真係咁勁！我食咗之後咪靚咗。我食咗之後個人明顯高咗、大隻咗，個自信心翻咗埋嚟。咁你今次重出江湖咧，係咪諗住東山再起咧？東山再起。咁你可唔可以總括一下瀨尿牛丸嘅成功秘訣啊？好簡單，好食、新奇又好玩。好玩點玩啊？要嚟打乒乓波，搞錯！喂，呢粒嘢真係，你死得嚟好夠長喎，我都忍唔住買一兜。點會話俾佢揸住呢堆嘢嚟發圍先得㗎？唔使咁躊躇，始終細埃嘢發圍極有譜啊！點解佢發圍兼起啤咋？牙到可以打乒乓波嘅牛丸喎，而家全香港邊個唔知啊？係咪食咗真係會瀨尿㗎？其實會瀨屎嘅。奇蹟嚟嘅，一流啊！真係奇蹟，難得你哋有咁好嘅開始，但係你哋攞晒所有嘢去做抵押，開20間分店，我啊覺得冒險咗啲咯。你覺得冒險咗啲？不如開住2間先多啲咧。阿周生，你都既然贏咗第一鋪咯，唔使即刻擺晒內再搏啫。唔好講咁多廢話啦！你識條春咩？我做生意使你搞。問題係，周生以你以前嘅記錄啦，對我哋銀行借錢俾你嚟講啦，係好困難嘅。我諗你係對我哋隻牛丸冇乜信心啫。話時話，真係未試過。我不嬲都好少食呢啲垃圾嘢嘅。試下。試下。你真係借咗錢俾佢？唔該晒，客咩氣啊？老細你叫到我去照做啫。條靚仔隔你條尾，我知佢想點啦，開分店啲分店全部開喺山卡啦，赤鱲角、沙頭角最旺嗰間牛頭角仲有一地牢喎。喂，你學過風水未啊？字你識睇啦啩？啊，睇唔睇到啊？死佬一條啊！多錢都借俾佢啊，等佢死得大鑊啲。
講多次。佢哋攞晒啲錢去出罐頭啊！出罐頭？係啊！全香港2800間超級市場便利店將會有得賣，所有鋪頭位置嘅分佈圖我已經 set 咗入電腦。真係估唔到啊！使乜講啊？掂啊！今次入選飲食奇才有咩感想咧？好似發一場夢咁，亦都證明香港係一個奇蹟嘅地方嚟㗎。只要你努力，夢想會成真。你唔該望望呢邊啦。衰鬼啊！哎，你去過咗邊啊？咁耐都唔誇我，我以為你死咗咯。我係死咗，但係點到你唔服啊？點解我要服啊？點估到我又翻生啊？得㗎，黃晒咯！我係唔記得恭喜你添啊！我哋大份攞獎幾咁慢啫？呢度班奸事爛鬼都攞獎，今次難得我貴啊嘛！講咩啊？呢個世界鑊鑊新奇鑊鑊金啊嗱！正所謂。點到你唔服啊？點解我又要服啊？如果我唔攞呢個獎，我點有資格參加下個月嘅食神大賽啊？哇！真係服到我雙膝跪地7個一皮咯！叻仔啊！咁我唔係想話俾人聽我叻，而係想話俾人聽我冇咗嘅嘢可以攞得返。喂，等我講句真心話，周生你得㗎，但係真係俾心機學下點煮嘢啊！中國廚藝訓練學院。梗記得啦，報名添啊！聽日好咯，喂，見到佢咁我就開心啊，浪子回頭啊！嗱，真噶吓，無論你以前幾咁陰質乸渣下流賤格，只要你肯改過，我哋大家一定俾機會你噶嗬！嗱，唔好打我啦，我人講嘢係咁直噶啦，我人好真噶，我真係為你好噶。其實我成世人就係睇漏咗你一眼。周生，你睇下佢樣。幾個天真可愛啦，幾得意，幾活潑，又識賴屎又成咁啊！點估到原來食屎最叻至得㗎？咁咪死咯！好，定真係，冇喐啊！冇喐啊！走先打死埋！喂，喺度，全部搞掂晒，冇事。咩搞掂晒啊？我話有事啊！我推掛獎。你慳啲啊！你啊，喐啲又開拖，我有講佢喐手咩？你睇我頭啊，大佬啊！你估呢個廟街啊？爛泥扶唔上壁，望咩啊？連我都喐埋啊！喂，冇理啊！飲得，喂，兄弟，大家都喺廟街啊嘛，趁咗10幾20年，跟住就要上軌道、搬架步，祝我哋瀨尿牛丸生意蒸蒸日上。飲杯。嗱，我再祝你聽日翻大陸學煮餸，早日學成歸嚟攞翻食神個袋。關你叉事啊！講笑啫。喂，各位，今晚我哋最後一晚喺呢條街，大家睇清楚。聽日我哋殺進廟街，放眼世界。雞姐話唔走噶喎，火雞又搞邊科啊？雞姐話
生於斯就長於斯喎，從一而終，經典啊！我揾老婆揾呢啲。知你想 check 佢好耐啦，你介紹佢好靚女㗎，原來佢想 check。嗱，你有冇 check 喎？講真啊，3年前火雞真係嗒得杯落㗎，不過有一次同人殺氣，先至搞到破咗相咋。因咩事同人殺氣啊？冇人講過，真係唔知。呢單嘢問我啦，嗰日得我見到咋。坤叔嘅頭馬喪標嚟雞姐當嘢食宵夜，搣咗雞姐支旗。搣咗佢支旗？邊個搣咗我支旗啊？你個仆街喺我度，我搣我支旗嚟生俾睇。你老味呢度冇錢都俾你用啊？你問我開未啊？你講咩啊？我租用嚟擤鼻涕啊？你吹啊？啊？你知咗我邊個？講俾我講嘢，唔好搣嗰啲旗，全部將我當倒晒佢。做嘢？還刀，刀頭一刀。但拉有牙頭去到鼻哥窿，咧就係佢擋喺前面啫嘛。跟住尾龍骨再中多刀，插住條孖筋就搭住條三叉神經線，影響到大腦中樞系統，連棚牙都爆埋出嚟啊！唉，雞姐個樣咁就一世啊！支旗仔真陰公。咩旗仔啊？咪你支旗仔啦！我支旗仔？你當年食神支旗仔啊！嗱，真係貼晒啲公仔海報㗎，尤其是佢中意你抱 BB 仔嘅廣告啊，話你好有愛心。真係你天字第一號忠實 fans 嚟㗎。喂，咁啊真係恭喜晒喎！你講咩啊，肥信？我問你講乜嘢啊？叫你唔好講啊嘛！其實係佢叫我借啲嘢講俾你聽。不過既然講就算啦，唔係咩醜事。真係好猛嘅啫！咦？你聽日自己一個返大陸喎，冇人陪你啦，我陪你啊！的士。仲有喺邊啫？喺大陸啦。唔使雞咁腳走係嘛？火雞話晒對你有情有義啊！喂，唔好講咁多無謂嘢，而家我揾唔到中國廚藝訓練學院啊！唔係啊嘛，我揾人稱都有嘅喎。係啊，乜都有啊！呢度廁所又有啊，少林寺又有啊，係冇中國廚藝訓練學院。冇理由嘅，大傻個細妹個老母個大佬個仔話有嘅喎。咪啦，你翻嚟先啦。仲翻嚟？我而家着緊草，你知唔知啊？唔使驚喎，火雞依家都唔喺度，你走咗之後佢都失埋蹤啦。去咗邊啊佢？咁點啊？我買咗好多日用品俾你啊！你上次走得咁快，我都俾唔切你，專登攞上嚟俾你噶。啲人買咗唔好嘥啊嘛！多謝晒啊！喂，幫我做翻啲嘢喎。
幫我喺旁邊畫多個心，再搵啲箭嘴穿住佢。唔好搞咁多嘢啦，俾我做個紀念啫，嚟。家姐，大家好兄弟，唔怕坦白講，即係你搞成咁樣樣咧，其實我都好遺憾，亦都好感動，但係我都唔想啊嘛，你明白唔明白啫？明，我梗明啦。嚟，幫我畫咗先啦。畫冇問題，畫個心幾咁閒啫。但係大家好兄弟，好多嘢一定要講清楚。喂，我山長水遠嚟到呢度，嗌你幫我畫個心啫嘛！你咁都走我影？你唔念下我為你做咗咁多嘢，都念下我為你擋咗咁多刀啊！啲嘢唔係我叫你幫我做噶嘛，啲刀又唔係我叫你幫我擋，咁查實關我咩事啫？如果你咁講，人人走埋嚟話幫我擋兩刀，又話要咁，又話要咁，咁我咪好唔掂？好多嘢整定噶啦，有就有，冇就冇，係冇嘅，你擋多20刀都係冇噶啦，你明唔明啫？你明唔明啊？喂，明唔明啫？阿喂。點會咁嘅啫？原來百年符一樣嘅九星連珠，點會咁巧係今晚㗎？九星連珠必有怪異，放心啦，佢會永遠消失。第28屆超級食神大賽仲有1分鐘就開始啦！首先有請今晚嘅評判，國際美食評審主席，有微公主之稱嘅薛家燕。仲有半分鐘，根據大會規定，所有前往嘅參賽者一律取消資格，絕對冇情講。請各位參賽者就位。我經已車過晒，真係冇人嚟。比賽即將開始。梗係嚇得我咦？許咪？阿嬸，拍硬檔撐快2步啊，唔該。最快係咁噶啦。咁冇辦法啦。啱啱趕得切。你阿彌陀佛。請問你係邊位啊？少林寺方丈，法號夢維。阿彌陀佛。我隨風而來，隨風而去。喂，我係史提芬周老友喎。
俾下面得啩？喂，唔該啊，唔該啊。石橋，將啲無謂人掟咗出去之後，順便閂窗落閘，唔好再俾啲夢遺嘅人入嚟啦。好啦，最後一位參賽者都經已趕到，比賽正式開始。施主佢已經成為咗少林寺嘅俗家弟子。阿彌陀佛，一字記之若緣。佢與佛有緣，老衲本住慈悲為懷嘅心，收留咗佢。美玉，你咧就俾啲有毒嘅冷藤咧就吉親，而家好在咧就未落到去百會穴啫。如果唔係咧，你係死梗噶啦。啊，我咧已經同你注啲毒咧注到七七八八啦，而家咧就剩翻呢度啫，就俾我注埋先啦，唔該啊。行開啊！你既然唔俾我注，我都唔勉強你。你大鑊啦！方丈份人好小氣噶。我最憎人喺我背後講我壞話。啊！出局。我出局。而家係選食神，唔係選買班小丑。食神除咗煮嘢好食之外，台型都好重要嘅。你咁啊想做食神，冇咁易。少林寺18銅人。冇錯，少林寺18銅人。得意方丈，你想走，我夾入去。點解啊？睇下你個樣，而家死老豆啊，苦口苦面咁，返屋企整苦瓜啦，出局！作為一個食神，最緊要係專心一致嘅。我只係少少動作啫，你哋就企晒喺度啦，成何體統，真係令我失望。out 出局。若然再否人出局，只怕再冇人比賽噶啦。我自有分數，全神貫注，氣定神閒，由頭到尾都冇望過一眼嘅，只有佢哋兩個自有資格。點解要殺人？
教我嘅？因為我中意咯。放下屠刀，立地成佛。今日我佛就係佛，不過整佛跳牆。乜咁啱？我又係整佛跳牆。慳啲啦！咪以為染白晒個頭，着住套古裝就真係有計啦㗎！我夠得咯，上咗食神嘅位，抵死啦！倚天前，屠龍斬，好刀法。咁快嘅？降龍十八掌，打九層，好炒法。江姨，佢抄我。有啲咁嘅事咩？我做乜佢跟住我做乜？係啩？嗱，你見到啦？比賽係咁噶啦，好似游水跑步咁，又唔係你做乜佢做乜，有乜好抗議啊？抗議無效。死啦！多謝。好。高步嚟咋？高步嚟咋？高步嚟啫咩？真係去咗中國廚藝訓練學院？好辦啊！中國廚藝訓練學院即係少林寺嘅廚房。你亦都係少林寺走出嚟嘅叛徒。冇理由噶！我學藝10年，你只係去咗1個月，冇理由咁勁。呢啲嘢好講天分。少林寺18銅人，衰鬼！係啦，晒隻幾10啊？你真係11隻係嘛？大啊！知道你大嘅啫。係啦，女啊！我幾時先可以行出呢笪地方啊，兄弟？快啲啊！喂，除非風仲話冇嘢啦。咁啊，方丈幾時先算數得㗎，大佬啊，真係。你睇下個老嘢啊，13歲嗰時啊得住風丈啊。係啦，咪一直運到而家都仲運緊咯。即係點啊？花大啊嘛？大。即係點啊？嘈大啲啊！炒啊呢鋪！假欺人太甚啊！少林寺18銅人。我唔單止喺少林寺嘅廚房學會煮餸嘅秘訣，更加喺18銅人身上學會上乘嘅武功。呢一紮金粉餅果然名不虛傳。我唔信！好輕功，輕功奧妙之處係可以令一個好似海狗咁重嘅人飛到老年咁高，期間仲可以鬼殺咁重。好接凳，接凳奧妙之處係可以藏於民居之中，隨手可得。仲可以坐住佢嚟掩藏殺機，就算俾差人拉到，亦都錯你唔入，真不愧為7種武器之首。喂，打多2下好啦，仲有3分鐘，因住時間啦吓。
弊？點弊啊？佛跳牆先會爆炸，係唔容許嘅，應該放你出局噶啦！不念就幾有創意，幾夠唱，再2分鐘就整嗰個啦！剩翻2分鐘，你整魚生就得，認輸啊，靚仔！冇內功，原來用內力加速提高溫度，使到原本要等749個鐘嘅佛跳牆，加2分鐘之內就搞掂。請問大師，一生人食過最好食嘅係咩嘢？施主，呢個問題應該要問翻你自己。問我自己？冇錯。大師啊，大師，你同邊個講緊嘢啊？呢啲係千里傳音。陰真經？錯，呢招係黯然銷魂手。黯然銷魂手？呢招係施主由心而發嘅自創招式。有一日，我見到施主好黯然咁喺度唱歌。情與義，值千金，刀山裏地獄去有何憾？為之心。犧牲有何憾？為驕傲。施主佢一夜白髮，情深意重。問世間情是何物，直教生死相許。我見施主佢痴心一片，所以我就原諒咗佢。估唔到大師都係性情中人。少林絕學火雲掌，夠鐘，比賽完畢。好香！哇，好香啊！嗬，係啊係啊係啊！呢種就係超級無敵海景佛跳牆。好！呢種由內功燉成嘅佛跳牆，不但火候十足，而且濃得嚟唔滯，膠得嚟又唔漏，9種材料均為極品，足足有9981種變化，不但香味層次不同，而且可以渾然一體，不愧為超級無敵海景嘅佛
跳牆。呢碗係敢言燒雲飯。你老醒你叉飯啦，加多隻荷包蛋俾盡你咪22蚊碗，揞咩燃燒咩雲飯啊？咪懶有型啊，靚仔！荒謬！我夠膽講句，喺我面前冇人夠膽講話懶有型，唔該你靜啲。肉汁封喺纖維裏邊，好似江河匯聚咁樣，而裏邊嘅筋絡俾內力打碎，入口極之鬆化，再配合埋火雲掌煎成嘅溏心荷包蛋，嚿叉燒真係好味到塵世間冇嘢可以形容得到噶。點解？邊個食會咁好味嘅叉燒飯？我哋係成品點算啊？咦，係咩嚟噶？點解我會流眼淚嘅？有一種哀傷感。係洋葱，我加咗洋葱。實在太點題啦！原來係洋葱嚟嘅。呢碗飯食到人感動流淚，唔怪得之叫做黯然銷魂飯啦！實在太黯然，實在太銷魂，實在太好啦！可惜，如果唔係我老公唔生性爛棍，俾佢哋捉咗黃腳雞，我又爛賭貪心，俾佢哋捉到我打牌出老千，最慘嘅就係叫大佬啊！大佬，連我個乖仔都俾佢哋踢埋入黑社會，咁多痛腳俾班人揸住嚟要挾我。今晚個食神係湯牛，韓國只係食神，講咁多嘢，始終又唔係要俾我。根本就冇食神。吓？咩話？或者人人都係食神。咩話？我講咁多，班長。老豆老母啊，哥細佬，條女條仔，只要用心。咩話？人人都可以係食神。條友輸到黐咗線啦，揾兩個白車啊！食神歸位。你本來係掌管主食嘅神仙，因犯天條而被罰落凡間受36劫、72難。今日你終於領悟到食嘅真諦，真正得道。剛才你所煮嘅飯真情流露，連玉帝都深受感動。但係你動用咗神心，泄露天機，本應受罰，但顧念你一往嘅情深，故網開一面。史提芬，你都算落本啦，玩到出神仙係嘛？好，出神仙啦，睇下點？出神仙啦！你隻烏嘴狗，貪食守門口，而家要將你打回原形。
想試下？冇，我唔關事㗎，我行過㗎咋。呢度啲人咧，我完全唔熟㗎，尤其是嗰邊揸槍亂咁肥嗰啲咧，我特別唔識㗎。廢話，狗都不如。聖誕節啊嘛，額有朝天骨，眼中有靈光，神仙託世。有冇咁多神仙啊？有，所謂舉頭三尺有神，其實通街都係神仙。咧，聖誕老人啊，都係神仙嚟噶。你都越講越離譜嘅。咪住，神仙唔啱聽，咪講翻因，我係想睇講。俾你啊嘛。所謂姻緣天注定，有咁嘅事？唔係啩？真係啊！我哋唔去睇比賽咧，都係佢叫嘅，驚你分心喎。係啊，唔係啩？真係喎，粒子彈咧俾個金牙擋住，不特止冇死到，醫生仲幫佢換埋棚牙，順便磨埋塊面，執翻企你個嘜頭添啊！唔係啩？真係喎，誒，都嚟緊啦！誒，聖誕快樂！聖誕快樂啦！大家都快樂啦！啱唔啱睇啊？喂，啱唔啱睇都講句嘢啊！事到如今講多無謂啊！俾翻你。周生，打俾佢哋，你冇用啊！你屋企人打俾我哋啊！嗰個死嗰個啊！我企喺度啊！打你啊！平常都搞啊！俾到佢啊！再閒住啊！嗱，打俾佢嚟打你啊！死咗啊你哋啊！逐個講一次，爭咩啊？溝埋你做瀨尿牛丸一發。瞓住咩？肯定有啊！仆街啊！驚我聽唔到，錯咗對白啊！夠義氣。情與義值千金。Action！ 喂 cut 咗啦喂 cut 咗啊喂 cut 啦喂 cut 咗啊喂大哥哎呀死啊大哥暈咗喂冇嘢啊喂 cut 啦喂哎呀死啦爆晒光添